落雨仲走人啊，2-3下掉上車就走噶啦，你話係咪？落雨擺唔到㗎，我琴日喺東區，你知嘛？天光淋到，哇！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天光淋到天黑，認真嘅。洗呢個就洗煲㗎，嗰啲係攞嚟洗碗、洗鑊、搞衞生個。養魚佬好多日都冇見你咯，養魚佬。洗電飯煲你又用呢隻喎，老老實實講喎。電飯煲又唔同喎，電飯煲就用呢隻，呢個係柔軟嘅，嗰啲係5蚊一米嘛，好好拆呢隻。幫我點點讚啊，養魚佬知冇知啊？1米咁少夠嘛？嗱呢個咪1米嘅咯，老細。係電飯煲佢又冇黐油，襟使有排你拆啦，幾蚊雞係有排拆呢。唉。歡迎大家啊，各位，歡迎大家。擦鑊洗煲搞衛生，擦油漬、擦污漬、擦瓷片、擦玻璃，今擦又好擦個。好多謝吓。公子哥早晨啊，公子哥，啱啱出嚟開工，公子哥又擦到我。嗰啲係10蚊一條，擦鑊頭、擦煲搞衛生。係10蚊一條，呢隻又好好洗㗎，濕啲仔水擦得好乾淨㗎咯。阿叔擦過㗎，你問下佢。係呢個專門攞嚟洗碗、擦鑊、搞衛生㗎。早晨啊，公子哥。擦電飯煲、擦不黏鍋、擦乜嘢都得㗎。係呢啲係咪好好擦？呢啲係咪好洗？呢啲一樣好洗過。好多日冇見係嘛？多謝晒你啊，公子哥。唔會黐油㗎。我都話呢個叔用過㗎，你問佢啦，唔黐油㗎。黐油就冇夠用噶啦，嗰啲5蚊一米，你買5蚊翻去試下咯，你係擔憂咋？5蚊雞啊有排你拆啦，5蚊雞啊，襟拆又好拆啦，係啊，係你要幾長就剪幾長噶，係冇錯冇錯。擦煲洗鑊搞衛生，擦瓷片、擦玻璃、擦乜嘢都可以噶，嗰啲又你放心啦，幾蚊雞個嘢，你做乜嘢咯？咪係咯，你同我買就知道啦。買我個嘢咧，你又冇識擔憂噶，你話係咪先？係嘛？你嗰陣時你用我嗰隻，你都唔係放心啦，係咪好好用啊？我都唔會呃你啦，幾蚊雞唔會呃你嘅，呢個就放心用，放心擦。我喺富朋啊，呢度喺富朋啊，公子哥咁醒嘅，一擦就擦到我好多日都冇播啦，我喺呢度。嗰啲係10蚊一條啊，靚姐。係冇錯，擦呢啲人嗱，我擦俾你睇啦，你未用過，我擦俾你睇。阿靚姐用過㗎，好好擦㗎，呢隻好好擦㗎，濕啲仔水擦得好乾淨㗎。好多謝吓，唔可以咁多，你要5蚊就剪5蚊俾你啦，冇問題㗎，嗱剪一半俾你，剪5蚊俾你啦。係咪啊？係堅定流啊，掛住我係嘛？嗱。呢個你又放心用，放心擦，鋼絲球擦唔到嗰啲嘢，呢啲都係擦得到嘅。掃呢度啊，嗱微信掃呢度啦。哇，啱先個天就黑掹掹到，而家咧又出一啲太陽喎，曬死我啊，真係會曬到媽都唔認得喎。我剪咗佢埋靚女，剪咗佢啦吓。幾蚊雞多乜嘢啊？你買個鋼絲球擦唔到嘅咧，你就會多。呢啲全部都擦得到嘅。食早餐嘛？直播間嘅靚仔靚女食早餐未啊？肯定係喺增城噶啦。我除咗喺增城，我仲去得邊度啊？係咪？我離得開增城咩？離唔開增城喎。離開增城就冇飯食喎我。你話係咪先？仲未起床，今日唔係禮拜嘛？公子哥你仲唔起身？不過你係9點鐘先開工個，係啊，你係9點鐘開工，你唔使驚，咁樣唔使憂。我哋9點鐘都收工咯，你話係咪先？唔一樣噶。準備出去食早餐，呢度好奇怪噶個天氣啊，個天一暗就好暗個，真係噶，一暗就好暗噶，一下咧佢就好熱好熱咁噶。你都唔知道，琴日陰公咯，增城呢度落雨都落到唔停，收檔都收唔到。
嗰啲人仲以為我好勤力喎，一早出去咁閪晏先翻嚟，係我收檔收唔到㗎咋。嗰啲5蚊一米啊，靚姐，5蚊一米，係好好擦個，好好洗個，有冇用過啊？擦波呢啲梗係好洗啦，嗰啲啊，你銀卡卡，你呢啲軟㗎，呢啲啊，你都未用過。